哇，係咪好似聖士提反灣都可以分到成10集講？呢個應該係聖士提反灣最值得大家去同分享嘅地方。咁你都知道我哋細個嘅時候都係殖民地色彩好重嘅地方啦。咁你亦都見到咧，呢個海灘好得意嘅喎，係咪咁啱咁巧喺呢個救生園嘅瞭望塔嗰度咧，就好似一個分水嶺咁嘅。咁頭先我咪同大家講咗，有條樓梯落嚟嗰度就係坐巴士，公眾人士落嚟咧。所以咧嗰陣時呢度咧，你會發覺咧，我而家手指住呢個位咧，大部分咧都係本地人、中國人喺度享用呢個海灘。咁但係而家喺我左手邊呢度咧，因為外國人咧多數揸車嚟啦，咁所以咧你會見到呢邊咧嗰陣時喺我細路仔嘅時候咧，全部都係外籍人士嚟嘅，好似咧一個種族隔離嘅海灘咁樣嘅，分得好清楚，河水不犯井水嘅，係一個幾有趣嘅一個地方嚟嘅。當時啊，而家當然唔係啦。嗱，我而家身後邊咧，你就會見到赤柱大街，咁當然你就都見到最出名嘅美利樓啦。我哋而家同大家一齊去睇片《赤柱大街攻略》。